保時捷擺臂膠套老化、開裂、鬆垮，導致車揸起身非常唔紮實。各不平路面會有異響，緩衝減震能力變差，短期內唔會有安全隱患。但係點解仲要及時更換呢？因為如果唔更換嘅話，底盤定位參數會因為底盤件老化而改變，方向會跑偏，輪胎會偏磨蝕胎。珠海捷運行港珠澳保時捷服務中心專做保時捷，咩車型有咩常見問題，要用咩維修方案，都有一套成熟嘅標準流程。專業嘅事要交俾專業嘅人做。最後仲有一個重要嘅步驟，更換完底盤件之後，一定要進行路試及檢查四輪定位參數，避免出現蝕胎、方向唔正嘅情況。做四輪定位要用儀器檢測主梢後傾角、主梢內傾角、前輪外傾角同前輪前束呢4項懸掛參數。四輪定位係一項嚴謹、精密、專業性高嘅工作。例如做四輪定位嘅時候，車要處於空載狀態，呢個好多人都唔知道。更換底盤件同做四輪定位要揾靠譜專業嘅門店，如果到咗非專業嘅地方做咗，都等於白做。